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左鄰右里，我係主持人阿峰。今期係嚟到深圳3號線嘅富平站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地鐵上蓋物業，就唔係林森嚇，呢度係正經嘅深圳龍崗平地啦，就係我身後邊嘅呢個屋苑創盛雲樸。呢個盤號稱係深圳剛需嘅福音。因為佢係集合咗剛需3件套嘅必要條件，落樓行100米就可以搭到地鐵啦，可以直踩龍崗、福田。第二就係佢買咗樓之後即刻就可以讀書啦，小學、中學就喺呢度附近，仲可以上埋戶口添。第三，佢樓下仲有2萬方嘅商業。對面仲有一個發展商自己起嘅創盛 CC One 嘅商場，可以話剛需要嘅3樣嘢，佢呢度都係齊晒嘅。最重要嘅係呢度係成個深圳最平嘅住宅，冇之一 ，total 160萬就可以上會啦，簡直就係窮人嘅恩物。對於深圳其他地方嘅住宅嚟講，往前行少少就要去到200萬起步，去到龍崗300萬起步。如果福田南山呢啲地方更加要去到500萬起步。呢度嘅價錢對於深圳嘅打工仔嚟講，簡直就係做慈善。所以呢個盤一開盤至今都係成個龍崗區嘅 Top 3以上嘅。雖然呢個盤係深受深圳打工仔歡迎嘅上車盤，但係對於我哋香港街坊嚟講，買呢度就未必係咁適合啦。至於咩原因，睇落去你就知啦。呢度就係真正嘅地鐵上蓋啦。我頭先地鐵口嗰度行過嚟都係2-3分鐘，就行到呢度佢營銷中心呢一度，大家可以望到呢度營銷中心都係做得比較精緻嘅，全部都係現樓起好晒㗎啦，唔使等，即買即住。而家入嚟睇睇，都算大氣嘅。嗱 ，KFC 已經係招商㗎啦，準備喺度裝修緊。嗱，睇翻佢個朵啦，2025年全龍崗 Top 3，所以真係深受打工仔歡迎啊！呢個盤。咁今日係週末啦，大家可以見到都好多人啊，真係現場好多人。即係大家睇翻佢呢個區域先啦。嗱，創盛雲樸呢個發展商咧，喺呢一區嚟講都係個名氣比較大嘅。除咗呢個創盛雲樸之外咧，佢斜對面呢度有一個2城趴，即係創盛 CC One 啦，有沃爾瑪喺度嘅，都係佢起嘅。嗱，呢個都係佢起嘅住宅，呢個係佢嘅住宅。嗱，CC One 喺度。2個商場都係佢起嘅，咁呢度過嚟呢一度呢，就係5分鐘左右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一區隔離呢度呢，就係屬於惠州嘅啦。咁佢係屬於成個深圳最邊嘅位置啦，所以點解價錢咁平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但係配套係完善嘅，佢自身係起好一個幼稚園啦，咁呢個係政府起嘅公立學校啦。咁頭先我哋睇到嘅地鐵口啦，嗱2件套啦，嗱仲有呢度3件套啦，人民醫院呢度3甲醫院嚟嘅，全部都係喺晒呢一度㗎，有地鐵啦，有商業啦，有醫院啦，有學校啦，全部齊晒。
就唔好話佢偏啦。呢度去翻地鐵，去翻龍崗中心城，大概都係半個鐘左右。咁講翻呢啲配套呢，呢啲係屬於中心城嗰一邊㗎啦。咁我哋有山姆啦、山姆會員店啦，同埋我哋平時睇嗰啲演唱會啊，呢啲都係中心區呢一邊㗎啦。呢度地鐵線同大家講一講。呢度最主要就係大家睇翻呢一條線3號線，我哋係富平站呢一度，就喺呢度。佢係直接去到龍崗同埋福田，就一條線，唔使轉線嘅。只不過呢條線輕輕有啲長，係成個深圳所有地鐵線當中最長嘅。由頭站坐到尾站有40個站。但係咧都可以轉線嘅，咁去大運呢度咧，我哋可以轉翻嗰條14號線嘅，即係我哋港人街坊了解惠州嘅地鐵線最經常聽到嗰條線啦，14號線嗰條係快線嘅，同樣去嘅目的地差唔多，但係如果你由富平站呢度頭站坐到尾站要個幾鐘。但係如果喺惠州出發呢，全程1個鐘都唔使，因為嗰條快線站又少。另外仲有一個比較重點嘅線路呢，就係同大家講下呢條新惠城際啊。咁隔離有一個平地站嘅，由富平站呢度坐2個站係可以去到平地站。呢條係叫城軌嘅，佢就係可以直去到南山呢一邊嘅南山西嚟，全程只需要半個鐘左右。如果你返香港係可以去到深圳北站呢度轉返去到西九嗰條線嘅。咁所以呢度交通嚟講呢，佢軌道交通選擇係比較多嘅。只要你有地鐵有城軌，你就可以去到市區任何一個地方轉線。咁呢個都係佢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賣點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線全部都可以轉嘅，同埋佢樓下嘅商業呢都係比較齊全。佢自身配套有3萬方嘅商業啦。咁同時呢，佢對面呢度都有一個商場，已經係營業咗嘅，已經係開通咗嘅。再嚟睇翻沙盤呢一度啦，大家可以睇到佢係由8棟住宅同埋一座寫字樓組成嘅，總共係分2期嚟開發嘅。我哋依家係喺呢個寫字樓嘅樓下呢一度，係做咗3層嘅園林嘅。只不過呢個大家可以睇到呢度係有泳池嘅，咁佢係分開咗嘅。咁到時佢呢度寫字樓係單獨管理嘅，咁我哋住宅係分咗上下2層嘅園林嘅。咁下邊呢啲商業啦，咁我相信佢下邊呢度嘅商業會好快做得起，因為佢呢度嘅伙數好多，周圍都冇呢啲大型嘅住宅。咁啲人自然就會喺呢度消費㗎啦。咁隔離呢一度呢，就係學校嚟㗎啦。咁學校呢度小學、中學依家仲未起嘅，不過幼稚園已經係起咗。對面係有一個平地公園，就行過馬路對面就係啦，相當之方便嘅。我哋依家賣緊呢，就係2期呢一度，1期呢度。呢4座呢已經係賣得七七八八啦，2期就賣呢度2座2單元同埋4單元，咁面積有69方嘅2房、84方嘅3房、89方嘅3房2廁，同埋98方、108方嘅4房，呢幾種面積可以選擇嘅。佢呢邊嘅層數係稍微有少少高嘅，咁全部係去到48到52層啦，平均有50層咁高嘅，所以佢呢度嘅容積率稍微有啲高嘅，容積率差唔多去到8.0啦。
咁作為對比嚟講，惠州啲屋苑嘅容積率基本上都係3.0、2.0，咁有一啲低嘅話，譬如佢嘅最大嘅競爭對手慕雲溪谷嗰度先1點幾。大家如果唔了解咩叫1.0、2.0呢，就舉一個比較簡單嘅例子啊。咁8.0嘅住宅你可以理解成一層有8伙人喺度住，同埋一層有2伙、3伙人喺度住，你覺得邊個會比較舒適啲啊？同埋靜雞雞同大家講下呢，佢呢度一座4單元呢度係公租房嚟嘅，大家睇下寫住喺度公共租賃住房，知唔知咩叫公租房啊？好嘅，咁對於呢度配套交通同埋屋苑呢度仲有咩唔明白、唔清晰嘅地方，大家都可以入線問翻阿峰先嘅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去睇翻個示範單位先。佢呢度每一層嘅樓下嘅架空層呢，都係做咗唔同主題嘅活動中心，呢個係做得幾好嘅。咁出到嚟，我哋呢度係空中園林啦，佢係做咗上下2層，而且係左右連埋一齊嘅。我哋依家呢度係2期呢一度啊，俾大家望望2棟嘅4單元。就係叫做2期啦，係分開嘅，但係我哋上到嚟呢度，佢係有一個連廊嘅。咁呢種設計，我覺得係一個加分項嚟嘅，即係唔使喺地下嗰度同嗰啲車搶道啊。咁行人呢，就完全喺上邊行呢一度就得啦。咁佢1、2期都係有 lift 可以上到嚟嘅，真正係做到人機分流嘅。咁呢個設計呢，我覺得惠州嘅發展商要學習一下。嗱，佢呢度呢，大家可以望到，佢下邊係行車嘅。嗱，佢1、2期係分開嘅，下邊行車呢，中間連廊係連咗一齊嘅。大家可以望下佢呢度1期已經係入住咗好多。佢交樓先4個零月，舊年年底先交樓嘅。個入住率真正嘅剛需家庭啦，非常之剛需嘅啦。密真係相當之密啦，因為佢全部都係起咗50層樓高嘅，一層有7伙。對於香港街坊見過大蛇屙屎嘅街坊嚟講咧，呢啲密度、呢啲高度可能唔算乜嘢。對於我哋呢啲喺惠州過嚟最多都係30層啲人嚟講，呢啲係輕輕有啲高喎。嗱，趁住依家人少少啦，靜雞雞同大家講下，我後邊呢一座咧，其實係公租屋嚟嘅。咩叫公租屋啊？即係政府擺起呢一棟樓，係租俾一啲有條件嘅人，即係公屋啦。但係佢同私樓係撈埋一齊嘅喎。咁有啲街坊真係覺得我接受唔到咯。咁對於深圳呢啲打工仔嚟講，好似又冇乜嘢所謂，大家都係和平共處嘅。總之都係嗰一句，只要價錢夠平，其他問題都係小問題。依家係上到嚟示範單位呢一度啦，佢總共係有4部電梯嘅，呢度有2部，後邊有2部，係7伙人家嘅。嗰度有2伙細積嘅，呢度有1伙大積嘅。咁我哋示範單位呢度有2伙細積嘅，嗰個門入去仲有2伙細積嘅。我哋先睇翻呢個69方嘅2房嘅單位。
一門係餐客廳一體嘅。咁呢個係示範單位啦，陣間仲會帶大家睇埋佢個交付標準。我哋睇下佢呢個裝修風格啱唔啱我哋。廳出陽台，咁休息區係2個房間嘅。呢個唔係交付標準，睇下房間個空間唔算大，就冇話邊個係主人房啦。2個都唔算大，佢係有個衣櫃嘅位置啦。呢個戶型係西北嘅朝向嘅。咁呢邊就可以睇到個內園啦。呢度係幼稚園，咁呢度係公立嘅學校，依家仲未起嘅。呢個方向就比較開揚啲，但缺點同樣都係明顯嘅，西斜。再嚟睇返呢個84方嘅3房嘅單位，84方係做咗3房2次嘅。入門右手邊係廚房嘅位置啦。餐客廳一體，廳出陽台，陽台唔長，亦都唔闊，標準嘅。雖然佢去到3梯7伙，伙數比較多，容積率高。正常嚟講，公攤會少啲，咁個得房率會高啲，但係佢呢度並冇做到呢樣嘢咯。呢個係兒童房，仲利用咗一部分飄窗。房間全部都有啲細，真係唔算大。呢個飄窗唔知可唔可以拆？呢個係主人房套間。OK， 咁就呢2個細則。而家帶大家睇埋個交付標準。佢呢度總共係50層嘅。但係佢就冇顯示一排到50啦，即係如果你要去到50層嘅話，係要50加個 tick 嘅，即係多到擺唔落個數字。我哋嚟睇返佢呢個69方嘅交付標準，佢呢度全部已經係現樓，依家你睇到所有嘅嘢都係包含喺入邊嘅。入門左手邊係做個櫥櫃啦，嗱，呢啲一體盤呢啲係比較好用啲啦。呢度係做咗1辣嘅櫥櫃啦，咁3件套都係俾到你嘅，老闆牌嘅。如果香港街坊呢，就係睇呢啲細則嘅就可以噶啦，大嘅話個總價上咗去，性價比就唔高啦。佢係冇做呢個隔斷嘅，房間係用一個複合嘅木地板。一個7字角嘅飄窗，我哋依家係喺31樓嘅，呢個算係主人房啦。樓底感覺唔係非常之高，應該係2.9米。主人房望出去都算係開揚嘅。嗰邊仲有一個公園，咁都有地方可以行嘅。
再睇下另外一個。呢度仲並住兩部 lift 喺度，即係兩對面，總共4部 lift 嘅。呢個係東南方向嘅84方啦，同樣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個廚房唔算大，不過係留咗雪櫃嘅位置啦。呢種顏色嘅搭配係比較舒適啲嘅，好窩嘅感覺啦。哇！成個龍崗平地嘅城中村盡收眼底。有啲街坊呢，望到呢啲景會話：哇！下邊咁雜亂嘅，全部係農民屋啦，全部係廠房啦，即係睇起身冇咁高檔啦。但係對於佢依家呢個價錢嚟講，望出去就係呢啲景㗎。咁如果你望出去全部都係高樓，好似市區咁，就唔係呢個價啦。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兩睇啦。大家睇下，哇！嗰度下邊仲有一啲雅房，我喺惠州都已經係冇見過呢啲建築啦。但係不可否認，佢呢度就係成個片區唯一嘅選擇。如果你想買高層嘅商品樓，呢度就係唯一嘅選擇，而且係最平嘅。如果你想睇落去嘅環境好啲，好似嗰啲咁，嗰邊去到稍微中心少少，咁單價就要去到3-4萬啦，咁總價就要去到200-300萬以上啦。所以呢創城門學呢個盤呢，有利有弊啦。嗱，門口呢條就係龍崗大道啦。如果揀翻呢個東南方向嘅話，就會有少少嘈啦。呢度係31樓，但唔係話特別嘈咯，都可以接受嘅範圍內啦。咁對面嗰度已經係屬於惠州㗎啦，咁嗰邊係屬於秋場淡水嗰一邊啦。呢度係屬於交界處啦。咁另外一個佢最大嘅競爭對手霧雲溪谷，就係門口呢條路往前行大概10分鐘左右嘅。嗰邊環境就非常之好啦，望出去個景好靚。覺得有啲多，我哋再嚟睇翻呢個休息區呢一邊先啦。係3個房間嘅，呢個洗手間有少少暗，如果唔開燈嘅話，黑廁咁。因為佢係夾住喺呢度嘅，冇辦法佢做咗7伙，一層做咗7伙，所以就樓挨住樓嘅。如果你煮飯唔記得買豉油呢，你伸手同隔離屋借都可以借到嘅，就咁伸手過去，可以伸到過去。仲有一個大積嘅俾大家睇埋啦，咁呢個就好多啦，獨門獨戶啦，108方嘅，同霧雲溪谷嗰個82方有啲類似啦，但係霧雲溪谷嗰個係超大嘅露台，一路延伸到呢度，佢就得呢少少呢一橛。呢個大家望下就好啦，非常唔建議買呢一個積嘅，因為呢個積要去到成300萬，香港都買到，深圳都其他區都可以揀到，冇必要揀呢一度。房間全部都唔算大，如果大家鍾意呢個盤嘅話，就只有推薦細積。
我哋依家圍住呢個屋苑兜一圈，俾大家睇下周圍依家係咩情況啦。咁佢呢度係商業嚟嘅，咁1、2層都係商業，到時會招商，樓下都係有巴士站嘅。咁當然我哋呢邊出行選擇地鐵嘅方式可能會比較多啲啦。嗱，呢邊就係1期同埋2期中間嘅分界啦。佢下邊係行車，咁上邊係做咗嗰個人車分流嘅。依家係轉到2期呢邊嚟啦。咁呢邊係學校嘅空地啦，仲未起嘅。咁到時政府會起好，發展商係自己起咗個幼稚園嘅。呢度係2期呢邊嘅地下車庫嘅入口啦。咁呢個屋苑嘅外圍啦，咁包括呢啲公共空間啦，風國人覺得佢做得都係比較精緻嘅。嗱，呢度係側面呢一度啦。嗰啲電雞規劃嘅全部都係放喺地下呢度，係做到人雞分流啦。咁呢樣係一個加分項啦，我個人覺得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公交首末站啊，即係屋苑樓下就可以直接搭到呢個巴士嘅，係可以去到龍崗大運嗰邊去嘅。嗱，依家帶大家去睇下呢個商場嘅路程有幾耐啊？全程係一鏡到底嘅。咁就經已係到咗㗎喇，前邊嗰度就係創城嘅獅子灣啦。揸車就1-2分鐘，行路嘅話可能就2個字左右。咁都有巴士係可以俾到大家駁腳嘅。呢度一路過去有2-3個中型嘅商場啦，包括沃爾瑪都有嘅。惠州同深圳之間行政劃分上邊係有分界嘅，但係對於我哋工作生活嚟講係冇邊界嘅。惠州人可以去深圳上班，深圳人可以嚟惠州買樓，大家都係自由出入嘅，所以有呢條界冇呢條界都唔係咁重要。頭先同大家所講嗰個創城雲樸係成個深圳賣得最平嘅屋苑。咁依家大家見到嘅呢個叫霧雲溪谷，係成個惠州賣得最貴嘅屋苑。但係平有平嘅原因，貴有貴嘅道理啦。呢2個屋苑喺周邊嚟講都係冇對手嘅，都係賣得比較好嘅。咁我個人建議，如果鍾意創城雲樸嘅街坊，霧雲溪谷就一定要過嚟睇一睇。如果鍾意霧雲溪谷嘅街坊，就冇必要去創城雲樸嗰度睇啦。依家帶大家兜一圈，
做一個特別少少嘅結尾啦。嗱，蒼城魂魄以價錢嚟講，最平嘅一套大概去到150萬到160萬啦，最貴嘅要去到300萬左右啦。咁喺霧雲溪谷，大家睇到咁嘅環境，蒼城最平嘅150萬喺呢度可以買到100方嘅大3房2廁，84方嗰個呢度可以買到呢度120方嘅大4房2廁，同樣都係要帶裝修嘅。咁如果去到108方嗰個蒼城嘅，喺呢度可以買到一梯一伙嘅175方嘅大平層啦。咁商業對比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因為霧雲溪谷呢個盤非常非常之大，係自成一體嘅，所有嘅商業喺樓下係可以即刻可以享受到嘅。咁同樣呢度都有學校、有醫院，咁所以點解一開波係同各位講，蒼城嗰個盤係適合一啲深圳嘅打工仔，但係未必係適合我哋香港嘅街坊啦，係因為嗰個盤嘅定位。蒼城魂魄嗰個盤係適合喺深圳上班，手頭上有少少錢，買唔起深圳市區，但係又睇唔上惠州嘅打工仔買嘅。佢哋覺得自己係冇咩選擇嘅，但係對於我哋香港街坊嚟講，就有多咗個選擇啦。因為無論深圳又好，惠州又好，對我哋街坊嚟講都係內地，都係大灣區，而且呢個盤距離蒼城魂魄就係多咗10分鐘嘅車程，同樣都係有車去到地鐵口嘅，都有去到以後嘅新惠城軌嗰度嘅。但係對於我哋香港街坊嚟講，買同一套即買惠州可以慳翻幾十萬，咁呢當中嘅差價，你可以買部車，請翻個司機，再請多個保姆服侍你，都綽綽有餘嘅。因為對於我哋街坊嚟講，我哋唔需要考慮話上到深圳戶口，要喺深圳讀書呢兩個所謂嘅硬性條件啦。咁所以大家嘅選擇就多咗好多啦。咁至於係姓深還是姓惠呢個名頭嚟講，就睇下大家要面子還是要開飯啦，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不過從居住嘅角度嚟講，咁肯定係大則住得舒服，容積率低，好似呢度全部都係花園咁，冇咁逼，住得會比較舒服啲嘅。但係對於一啲比較窄嘅街坊嚟講，可能要中意香港嗰啲氛圍呢，咁蒼城魂魄係可以做一個選擇，做一個對比啦。中意落樓咩都有啊，中意樓高啲啊，中意人多啲熱鬧啲啊，去商場方便啲嘅街坊嚟講，係可以嚟睇一睇嘅。但係我就建議你睇完蒼城之後，就一定要過嚟霧雲呢度做翻一個對比啦，真係叮當碼頭嚟嘅。如果想了解霧雲溪谷嘅街坊呢，我將之前拍過嗰條片嘅鏈放喺評論區，大家可以篤嚟睇一睇嘅。舉一個唔係好恰當嘅舉例啦，蒼城魂魄係深圳最冇錢嗰啲人住嘅。
霧雲溪谷呢度呢，係惠州同埋深圳比較有錢嗰一班人住嘅，大家嘅鄰居啊、素質啊、圈層啊係完全唔一樣嘅。而且創城頭先同大家講到啦，佢入邊仲有一座係公租房，即係公屋嚟嘅。咁你買嘅使咗私樓200幾萬買嘅樓，同人哋2000幾蚊租嘅樓，大家係要和平共處啦，只可以咁樣講。所以對於呢兩個盤呢，有啲乜嘢疑問啦，仲有乜嘢想了解嘅都可以入線再問翻阿峰嘅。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，睇完點個讚，日日有錢賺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